冇飲？應該就係邊個？呢個咪救生員坐咯。有幾多啫？佢嗰個救生員嚟㗎嘛，你有咩啲人浸親水佢就會走落去㗎啦會。佢落去救人㗎嘛，有咩事衝落去然後救人㗎？呢個啲人唔知啊，佢識得浸親嘅話。我哋擰轉啦，有啲咁樣帶住嗰隻，得啦，呢個擰轉呢邊，呢個嗰隻，咁啊，耶！係兩隻。耶 ！OK，啊，洗手先啦，準備等車睇下咩車先我哋。